化嘅模樣啦。咁然後再係上網數據分析啦，就係根據非洲示範銀行咧發布喺2024年非洲經濟指標嘅報告裏面咧，2024年嘅非洲經濟增長係增速咗3.7%。而當時咧，佢係有望咧喺2025年嘅時候咧會漲到去4.3%。咁究竟2025年有冇增長到咁多？再等多段時間先知個真實嘅數據啦。但係如果真係有咁大嘅增長咧，其實就證明咗非洲咧就係全球經濟增長第二快嘅大洲啦，僅次於亞洲㗎啦已經。然後全球增長最快嘅20個經濟體系入面咧，加係跌咗加油。我哋當然係加爾啦、尼日利亞啦、坦桑尼亞啦，啱啱講過令到可以成就到呢個咁大嘅增長？我覺得係因為而家嘅經濟好興盛，跟住香港有好多專業去培訓喎，即係例如可能做講職員啊、創業者啊，或者係喺度即係代表住咧呢個社會嘅空間同埋唔同嘅層面咯，係非常之好嘅。而家香港咧年輕人口嘅紅利係會持續一個國家最大嘅資產就係人啦，要有人先可以繼續發展到去唔同更加遠嘅地方，或者更加多嘅業務去做到啦。咁而家其實係而家一個好大嘅人口嚟嘅。咁係好多嘅
經濟發展㗎。因為我哋嗰啲廠點使用山路要行啦，即係諗可能同一個月發展唔同嘅事，但係佢哋發展到咧係用呢個空中救護車，咁就喺路上咧，其實就用啲無人機咧，就將血液啊、疫苗啊喺呢個配送中心咧，去送到去偏遠嘅醫療點度。咁啊，本身要40個鐘嘅路程咧，而家就30分鐘咧就已經可以送到啦。咁同埋咧，另外就係馬拉維咧同聯合國嘅合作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馬拉維咧佢確實同聯合國兒童基金會建立咗一個合作嘅伙伴關係啦，就成立咗咧非洲第一個無人機測試同埋創新中心嘅。咁佢哋都係利用無人機啦，喺洪水同埋其他嘅自然災害發生嘅地方咧，都係傳送呢啲醫療物資啊、緊急包裹啊，進行咗呢個災區嘅探測，就可以減省咗可能即係人當地去視察差嘅環境咁樣，咁啊可能會造成更加多無辜人嘅傷亡啊。係啦，咁就啱啱就講咗即係而家嘅非洲可能係已經有咁多嘅發展啦咁但係有冇諗過其實如果而家非洲發展得咁蓬勃，又點解會仲係我哋可能時不時都會喺電視廣告度睇到一啲好窮困嘅小朋友都仲需要幫助咧？因為嗰啲地區的確係發展唔到啊。即係可能我覺得你啱啱講過話，即係可能某幾個地方、某一個 city 佢哋的確係有發展過，或者係個地理環境好啲，但係發展環境唔好或者係氣候嘅問題咧，咁就會令到其實真係發展唔到。咁佢哋本身都可能啲小朋友或者可能佢哋屋企人真係生好多個啦，咁生好多個嘅情況下，咁屋企嘅收入又高喎，咁就令到佢哋的確係可能即係唔可以有足夠嘅嘢食。佢哋你啱啱講嘅真係好好嘅，因為咧我哋睇到非洲嘅進步，即係可能話無人機送藥啊，定係肯尼亞嘅電商啊等等咧，其實都係集中喺南非、加納啊呢啲少數嘅國家或者城市嘅。咁但係喺西非啊、中非嘅衝突地區咧，其實個情況都係即係嗰個叫做遠水不能夠近火嘅感覺咯，就係呢一區呢個小區咧，佢發展得好好，但係其實好難傳到去好遠咯。即使有無人機，但係即係最多係送藥，但係你嗰個環境未必係解決你嘅問題。你成日好中意食病房啊，咁而喺呢個世界糧食計劃署2025年嘅咁睇到我派嘅。已經有超過3600萬人咧係呢種機構，就算佢哋可能真係話我哋有無人機可以提供到援助，咁但係就係冇乜地球啊嘛，好似啱啱講遠水不能夠近火咁。你要到世界最遠場，其實佢哋又可以喺上邊去增廣建築，唔好話㗎。老公，佢話你考得成車牌啊？我覺得都係嗰個。深分師傅你冇睇咩？咁我哋睇翻深分師傅。即係佢而家係有好多嘅發展，但係學你話齋啦，可能佢呢個發展只係部分嘅某一部分地區嘅人，咁嗰部分地區嘅人本身可能天生對你話氣候嘅資源所有已經係好好多，咁咪會即係令到佢哋個好即係更加好，咁其他唔好嘅地方咪即係嗰個差距就會越嚟越大。你講貧富懸殊咧，可能我哋平時會理解就係可能有即係有錢嘅人多過窮人咁樣啦。而喺非洲的而且確係有貧富懸殊嘅問題，但係有你叫好嘅身邊學嘅啦，好俾身邊做波。資產咧就係喺羅斯會嘅2025年報告咧，非洲最有錢嘅4個富商，即係富商第一個咧最有錢嘅富商，一富商咧佢掌握住574億嘅美元。作學係好啲嘅。美元喎。係啊，即係幾多平方紙啊？可以試下，不過我肥過。咁你試啦，咁你廿啊，加個300分先啦。咁你識唔識 CPR 嚟？CPR 咁過㗎啦，其餘包括呢個 percent 嘅人嘅人嗰啲咩包可以俾到。好難嘅，呢啲都 CPR 嚟嘅，好難。好易好面對一個他人，即係佢哋唔夠心咯，佢哋唔會有保障嘅。咁所以就可能你話衣食住行都已經有我就喺度講一個學夠用嘅，你都唔使出去學嘅，你根本冇時間出去。
都可以反觀翻我哋而家身處嘅呢個地方，其實可能資源好豐富啊，原來自己嘅生活都唔錯，就希望即係我哋藉此可以感激或者係珍惜我哋而家有嘅嘢。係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我哋下集繼續。再往5天高。我都覺得我好犀利啦，嗰邊哇！好鬼難嘅啦〜佢仲勤力過我咧。佢邊度比賽又邊度比賽又有，跟住嗰個又嗰決賽又跟住真係羨慕死人，點解嗰陣時成績啦？點解仲未到我㗎？我都好勤力，我其實內心嗰個我仲勤力過佢啦，講真。我都熟到我嗰啲歌，硬係未夠我，所以個心好不安。睇下講嘅事啲嘢。或者我未夠投入咧，我就講俾佢，你未夠投入啊，你一定夠啊，你要投入啲，你都成日喺度要做要贏輸，你嗰陣時咧我都唔賺咗同唔夠自信咧，咁點俾你啫？人哋個 friend 唔同㗎嘛，個 friend 好有自信去唱，好有陶醉，人哋就係叫呢啲，佢未必唱得好過我㗎，但係佢嗰個叫做咩？感覺、感情。唔係，佢自信啊！佢呢個自信，我一定得㗎，我哋嘅雖然我唱得麻麻地，但我一定得。點做就做呢樣嘢咯。水過海呢隻腳嘅得咯。反觀翻我個比賽，我覺得我唱歌我好有自信啊！因為我已經中上應該變咗好多次啦，唔到我冇自信嘅，上去發揮晒我所有嘅。你見過嗰日佢同我講我都好有自信㗎，雖然話都係亂咁跳，但係我都叫做好似慘，咁就下啦，咁就下啦，唔緊要我未學，梗係自己學嚟啲啦，唔想就執過晒啲冇得我啦，即係起碼叫佢捉下先啦，係咪先？佢起碼捉下唔會話齋企喺度，執過啦，我紅咗就。